各位听众、各位观众、各位网友，大家好。刘德华曾经是香港的四大天王，最近很多新闻，早前呢就在大陆开演唱会几乎跌倒，他投资2亿的呢个电影讲香港辐射嘅污染的焚城呢，就开画咧就得几廿万啫，可能会蚀到摊摊腰。咁啱啱咧，佢喺台湾而家就开演唱会啊，就亦都有人批评咧，喂，佢系媚共艺人，点解会容许佢喺台湾开演唱会咧？咁样咁啊，官方咧，民进党嘅呢个官员咧就行出嚟就为佢辩护咁。究竟刘德华系唔系媚共艺人咧？啊，唔知你点睇咧？吓，翻嚟再讲。各位，今时今日咧，你仲可以自由咁上网，但系而家有，唔代表永远都有。虚拟私人网络 VPN 咧，系今日上网嘅必备工具嚟噶。嗱，介绍翻我用开嘅 NordVPN 啦，佢可以保护你嘅私隐咧，隐藏你嘅身份。NordVPN 喺全世界咧60个国家，总共有5400个 service 伺服器，冇人可以追踪到你喺边度上网。亦都唔会影响你上网嘅速度。一个户口咧，全家大细可以6个设备一齐使用嘅。嗱，用底下呢个网址，关键词系 SAMNGX，你就可以攞到好大嘅折扣。订购2年，最平咧系港币32蚊一个月，仲有一个月免费添。30日内唔满意嘅咧，可以全数退款嘅。向你推荐，几好用噶。香港人我想个个都识刘德华啦，咁啊，曾几何时咧，佢形象系相当好嘅，咁啊间唔中咧就有人话，哎呀，如果刘德华做香港特首就好咯，咁呢个讲以前啦吓，系而家就冇乜人提呢样嘢啊，即系玩咩系嘛？佢老几啊做香港特首咁，咁啊佢而家咧就喺台湾小巨蛋嗰度开演唱会咧，就打紧风啊嘛，台湾吓，咁啊原来咧就佢话冇风雨不改啊咁。就俾人鬧佢話有冇搞錯啊？草菅人命咩？咁啊，最後就喊停咗。不過咧就喺台灣嘅政界咧，有位立法委員咧就喺個 Facebook 嗰度咧就指責佢係媚共藝人啊，點解會容許佢喺台灣開演唱會啊？咁又係嘛？呢個民進黨嘅立法委員咧就叫做黃定宇。咁佢咧就喺個 Facebook 嗰度講嘅，佢話劉德華喺反送中，即係香港嘅反送中運動、武力威脅台灣等議題上邊咧，都係站喺媚共嘅立場，嚇仲係擔任緊中國電影家協會第11屆副主席。雖然台灣民主法治嘅一個國家咧，依然讓佢哋嚇讓佢舉辦演唱會，但係咧並不得值得去看上一眼。咁啊！呢位黄定宇咧就话：，据闻啊，台北市政府曾经同主办单位协调取消演唱会，不果啊，因此咧佢建议台北市政府以公共安全为由，直接要求演唱会改期或者取消。毕竟一个媚共艺人嘅演唱会，远远不如人民嘅基本安全重要。如果发生意外，就應該依法嚴辦，佢哋講緊就係打緊風啊，打緊風咁都唔會永遠打風噶咁樣嚇。咁啊，究竟第一劉德華算唔算係媚共藝人呢？咁啊，媚共藝人係咪唔應該俾佢喺台灣開演唱會呢？咁樣嗱，呢個討論咧，我覺得好得意啊，真係好得意。劉德華算唔算係媚共藝人？咁我諗都唔使討論啊，唔使討論，我覺得係嚇。即係佢喺同政府嘅關係好密切即係我唔好記得啦。佢喺香港嘅呢個反送中嘅運動裏邊，武力威脅台灣嘅問題上邊嚇，係咪站喺媚共嘅立場啊？即係我就唔係好記得嗰個細節係點樣。咁但係咧就佢同政府關係好密切嚇，佢幫政府講話，佢拍紀錄片係幫阿林鄭啊講呢個填海啊咁樣嚇，咁啊即係呢個肯定係親政府噶啦。咁啊，嗱，唔好讲佢嘅言论先啦，吓，中国电影家协会，喂，大佬啊，呢个党嘅组织嚟噶，即系中国所有嗰啲被官方承认嘅组织，都系党组织，有党委喺里边噶，佢做副主席，
喺大陸有正式嘅呢、這個，你話唔係官衔啊，我都唔知點形容啦，係嘛？佢唔係政府部門啦，但係佢有啲權力㗎啦。喺共產黨嘅組織裏邊擔任一個公職，雖然佢未必係黨員，算唔算係媚共呢？咁我都冇得否認㗎啦，100%肯定佢係媚共，係吧？係咪媚共藝人？OK，媚共藝人。系咪唔可以喺台湾开演唱会啦？呢个系好值得讨论嘅问题嚟啦。官方系点回应呢？咁样，官方嗱负责港澳大陆政策嘅呢、这个陆委会啊，邱垂正啊呢位主委呢，佢就咁讲嘅。佢话陆委会呢系正面看待两岸正常健康永续嘅交流，依法申请并获准许可嘅陆港澳艺人，陆即系大陆啦吓。只要没有伤害台湾嘅立场、台湾人民嘅情感，陆委会都会欢迎佢对到台湾艺术表演交流。OK 啊，呢个陆委会嘅立场。好啦，跟住佢就话啦，刘德华呢冇伤害台湾嘅言论，因此依照既定嘅程序系同意噶。并强调台湾系自由民主嘅社会，尊重包容先至能够确保言论自由嘅真谛，促使台湾成为更加团结温暖嘅国家。你听完之后，咦，冇咩唔妥噃？系噃，言论自由嚟噶嘛，系咪先？佢又冇伤害到台湾，吓咁讲嘅言论啊，咁冇咩问题啊？咁样好啦，咁啊，行政院长嘅卓荣泰咧，佢就咁讲嘅。因为文化艺术应该系冇政治立场嘅比较好，但系中国咧经常将政治立场灌输到文化艺人身上，对呢啲艺人嚟讲咧，亦都系承受住巨大嘅压力噶。台湾咧始终都系一个言论自由开放嘅地方，期待有好嘅文化艺术表演，佢期待所有嘅台湾表演嘅文化艺人都了解台湾当前国家嘅需求，能够同台湾一起努力为民主自由奋斗。啊，有少少痴心错付啊！啊，点解咁讲咧？咁嗱，刘德华，我头先讲啦，佢喺中国大陆里边一啲呢、这个官方机构嚟噶，呢、这个咩咩咩，即系有呢个官职喺里边啦，可以咁讲啊，中国电影家协会啊，虽然你话佢系一个民间机构，不过对唔住咯，即系。呢、这個肯定唔係民間咁簡單啦，肯定係有黨委啦。呢、这個係一個統戰嘅機構，都個文化意識形態控制嘅機構，呢、这個係好清楚噶啦。佢要喺大陸揾食，佢亦都係要祝祖國生日快樂嗰啲人嚟嘅，咁佢算唔算媚共呢？咁我自己覺得係好清楚係肯定嘅。但係阿卓榮泰就話，即係從呢個言論自由嘅角度嚟講啦，喺個言論自由開放嘅地方，期待有好嘅文化藝術表演，係嘛？佢話所有喺台灣表演嘅文化藝人都要了解台灣當前嘅國家需求，能夠同台灣一起努力為民主自由奮鬥。咁我就想問陸委會其實有冇問過劉德華行政院底下啦，陸委會有冇問喺呢個審查嘅時候都要審查啦，係嘛？有冇問過劉德華佢喺台灣表演有冇了解到台灣當前嘅國家需求咧？台灣當前嘅國家需求係乜嘢？除咗民主自由之外，喂，對岸你唔好威脅我啊！我賴清德講兩句説話，你就圍台幾日，係嘛？仲要越過中線。台灣而家目前嘅需求係咩啊？係講自主啊嘛！雖然唔係話追求獨立啦，台灣而家目前嘅需求係講民主自由啊嘛！大陸係咪做緊呢樣嘢啊？係咪容許台灣做呢樣嘢啊？日日都喺度文攻武嚇，日日都喺度認知作戰。咁啊，刘德华知唔知道大陆做紧呢啲嘢咧？刘德华赞唔赞同大陆做紧呢啲嘢咧？呢、这个王定宇话佢系啊，佢系赞同啊，所以话佢媚共系咪咧？有冇人问清楚刘德华咧？陆委会有冇尽到呢个责任做呢一样嘢咧？我觉得冇咯。如果你问清楚佢要佢表个态嘅话，佢就肯定话俾你听，佢梗系对岸啦。虽然而家焚城可能蚀到摊摊腰啫，但系搵嘅钱肯定系多过你喺台湾。小巨蛋嘅演出啦，咁無端端點解劉德華記唔記得雙十呢、这個中華民國國慶嘅時候，啲人抄翻劉德華曾幾何時喺雙十國慶嘅慶典裏邊着住軍裝做呢個表演啊，係嘛？即係你見得到藝人係冇嘅，有啲人話戲子無情啊，婊子無義，某程度上邊呢。
都唔係話冇道理啊！除咗個別真係啊，梅艷芳嗰啲又唔同啦，係嘛？喂，我有邊度有得揾食，我就咪去邊度咯？邊度我有得政治表態，咁我咪去邊度咯 ？OK 嚇，咁呢個就係、是、嚇，即、啊、係、就是、香港嘅藝人，香港藝人即係、就是、以前咧，好早之前咧就嚇，即、啊、係、就是、兩岸嚇、啊、看賊不兩立嘅年代，嚇、啊、大陸就係好封閉嘅，台灣就好開放嘅。咁啊，台灣有個叫自由工會，係嘛？你唔加加入自由工會咧，你由台灣嗰啲戲，即係拍嗰啲戲咧，就喺台灣冇得上嘅。OK 嚇、啊，嗰陣時好政治化嘅。今天我諗陸委會就唔想做到咁樣嚇，咁、啊、所以咧就話誒、哎，只要你啊，即係確保言論自由嘅真諦，咁就俾你嚟啦咁樣。但係個問題就係、是，即係有啲嘢就説唔過去嘅。如果你台灣嚇唔俾劉德華去表演嘅話，咁台灣，你講話劉德華係微共藝人，台灣嗰啲祝祖國生日快樂，祖國啊嚇，賴清德都嚟出嚟講啦。喂，邊個係祖國啊？嚇、啊，中華民國113年嘅咯喎，嚇、啊、中華人民共和國都75年嘅啫，邊個先係祖國啊？都忍唔住出嚟講，祝感受中華，要喺大陸揾食嗰班台灣嘅藝人。呢啲系咪媚共啊？呢啲可能系比刘德华更加媚共，有过之而无不及地媚共吓。虽然佢喺大陆，佢都唔知几恨啊，攞到刘德华吓、啊，即系喺台湾咩电影家、电影交协会啊吓，佢、啊、哋做唔到啫嘛，系咪先？如果讲媚共，台湾几多人媚共？台湾几多艺人媚共？咁如果媚共藝人又唔能夠喺台灣演出嘅話，咁呢一班人就全部都冇得喺台灣演出啦，係咪咧？所以成個政策喺台灣嚟講咧，係極度矛盾嘅政策嚟嘅，極度矛盾嘅。即係如果你話啊，連劉德華都可以喺小巨蛋嗰度演出，咁台灣啲人，台灣啲藝人去媚共又有啲咩問題啊？係嘛？啊，台灣嘅退役軍人，退役嘅將領，啊，去中國大陸去香港。去參加啲統戰嘅活動嘅時候，起立聽中華人民共和國國歌，受罰啦嗰、那個係咪啊？嚇佢個俸禄就冇咗好多啦咁樣，咁佢都係媚共啦，好明顯，佢媚共就受罰。台灣人嗰啲嚇嗰啲藝人媚共啊，就唔會受罰嚇，繼續感受中華，繼續呢個祝祖國生日快樂就唔會受罰，繼續做護旗手就唔會受罰嚇。劉德華嚇媚共去台灣。演唱會你又話佢係有問題，咁係咪好矛盾啊？嗰個政策，咁其實即係民進黨政府又咪要諗清楚，究竟即係佢個定位咁係點樣咧？我知道佢唔想好似學中國大陸咁樣嚇，政治先行嚇，你要有政治嚇嘅表態，清清楚楚你係嚇係賴嘅啊，我然後先至俾你喺大陸表演。佢唔想好似共產黨咁樣，係嘛？嚇！如果你即係唔想好似大陸嗰啲小粉紅咁樣，你又冇祝到祖國生日快樂先，你冇啊嘛，我就要爆你出嚟啊！你要夠膽喺大陸揾食，你唔祝祖國生日快樂，佢唔想學大陸咁樣，但係唔想學大陸咁咧，台灣就變成媚共者嘅天堂，係嘛？咁對於台灣普通人嚟講，嚇、啊！如果你留意到我做嗰個片啊～有啲媒體去訪問啊，即係台灣嗰啲人覺得啊，祝祖國生日快樂有冇問題咧？感受中華有冇問題啊？嚇、啊，要你做護旗手有冇問題啊？好多台灣人嗰個回應咧就係話冇問題喎、啊，揾食啫嘛。我內心諗咩，你點知啫？但係揾食需要，如果你要我咁做，又揾到好多錢嘅話，我都會咁做。嗱，呢一種咪就叫做轉變心態嘅認知作戰啦。唔覺得有問題，揾食啫嘛，揾食唔係等於我內心有個轉變，嚇！但係用共產黨嘅理論咧，就係嚇經濟基礎決定上層建築，錢係會改變嘅人心嘅，揾食係會令到呢個改變嘅。而家香港嘅情況咪咁咯，係嘛？大陸平啊嘛，梗係上去啦，揾食啫，切有乜所謂啊？嚇！你要我對住國旗喊揾食啫，有乜所謂啫？系嘛？你要我吓吓呢个写500字，听完呢个习大大讲话之后写500字，讲自己感想，
冇问题，咪照写咯，搵食啫，系嘛？有乜问题啫？你点知我内心谂咩啫？所有嘅嘢都系搵食啫，有啲咩问题呢？咁就慢慢改变自己嘅思想。哈维尔讲系嘛？要活得磊落真诚，系要活喺真实当中。咩意思啊？唔好用一句就话搵食啫，就同意某啲嘢你唔同意嘅嘢，或者你做某啲嘢你唔同意嘅嘢。OK。咁刘德华系咪媚共系人呢？咁点解又可以去大陆、去台湾演唱咧？因为台湾有市场嘛，搵食啫，搵钱犯法啦。但系如果搵食啫，你嗰个地方某啲嘅原则你要坚持嘅，有一个人完全系同呢个原则系相违背嘅，咁你俾佢嚟呢度搵食，对其他人嘅影响会系点样呢？嗰個認知作戰，你咪好緊張嘅認知作戰，咩假新聞？如果講心戰 （psychological warfare），其實劉德華喺小巨蛋演出，其實係完完全全係做到呢個心理戰嘅作用。陸委會又好，呢個行政院又好，點解台灣喺對呢啲問題係咁麻木、咁唔敏感嘅咧？呢個我係好有興趣知道個答案嘅。咁各位喺台灣嘅香港人，或者喺台灣嘅識得聽廣東話嘅台灣人都可以回應一下我啊，你或者香港人都得嘅，因為劉德華香港人啦，對於劉德華呢位媚共藝人可以喺台灣小巨蛋演出，大家有啲咩諗法呢？咁你可以留言，可以 share， 可以 like， 可以 subscribe， 可以睇埋啲廣告，有新片上咧，你撳個鐘仔，記住撳埋全部就會通知你噶啦。多謝你收睇，繼續支持我 Patreon 同埋心地有快 channel， 拜拜。